陽朔嘅魚龍河。呢一個魚龍河咧就係想當年劉三姐電影裏邊拍攝嘅其中一個河流嚟噶。仲記唔記得劉三姐去撐住呢一個木舟嘅嗰個畫面咧？不如我哋而家就去睇下木舟究竟有幾精彩啊！陽朔魚龍河竹排漂流咧係江西一大特色，但係竹排冇救生嘅設施咧，就千祈唔好租用啦。哇，木筏啊！依家咧我哋又要去坐船啦，不過咧呢個就比較傳統啲嘅，就係有一個人咧攞住一支長長嘅棍喺呢度撐船嘅。咁呢一個木筏咧，我哋坐去嘅時候咧，亦都可以睇到魚鷹捉魚嘅畫面嘅。魚龍河發源於林桂園，全長42.5公里㗎，其中以魚龍橋同埋清樂道呢一段風景咧係最靚㗎啦。哇，有水啊！用竹整嘅呢個。呢度嘅主要景點咧有五指山、朝陽寨、魚龍橋、八仙過海等等啊。魚龍河呢一條流住一江風情、一江靈氣嘅小灕江，古稱安樂水。傳說好耐之前，東海有條龍巡遊至此，見到呢度嘅風景咁靚，所以就決定留低啦。當村民遇上呢條龍時，就將安樂水改名為魚龍河啦。哇！你睇下，我哋嘅木筏咧，同木筏之間咧可以拍埋嘅，而且咧大家可以回唱山歌對情歌。唔識唱山歌。你望下，我哋中間咧仲有小食部噶，所以當我哋嘅筏咧同佢哋拍埋一齊咧，我哋就可以過去對面嗰個筏去買嘢食啦。我撐得好辛苦啊，睇船上面嘅人咧，佢話咧，我完全冇喐過啊，仲喺原地逗留咗10分鐘啊！仲可以上前賣嘢嘅喎，好特別啊！咁依家咧呢位姑娘咧係賣緊嘅就係魚，這是什麼桂花魚嗎？我要小的一個多少錢？幾條？我賣咗桂林最出名嘅桂花魚啊！對面嘅靚仔強到冇咧，坐呢啲就要唱山歌噶啦！依家我哋就喺魚龍河，魚龍河咧就有3米咁深噶，所以咧千祈唔可以跌落去，要好小心咁行過去。為咗保護魚龍河嘅自然生態，漁夫們係唔允許撒網捕魚噶，所以咧魚鷹成為咗佢哋嘅好幫手啦。佢哋唔單止係主僕關係，漁夫叔叔仲慢慢同魚鷹們建立友誼噶，睇佢哋玩得幾開心。呢個就係魚鷹啦，好重啊佢，好叻仔啊，識得捉魚噶。呢個魚鷹咧，佢好中意 show off 噶，所以咧每次都要幫我拍手掌，佢就會好開心噶啦。依家咧，我哋睇緊魚鷹捉魚。魚鷹性情溫順，喜歡同人類做朋友，喜歡受鼓勵。當聽到掌聲嗰陣咧，就會鬆毛鬆翼噶啦。如果想佢哋繼續努力，又點可以孤寒你嘅掌聲呢？就得噶啦！除咗自然嘅景色，桂林同時聞名於舞台表演噶。佢哋大多數都會歌頌劉三姐嘅事蹟，同時咧都帶出中國少數民族嘅文化同埋歌藝。喺表演當中，我哋仲可以欣賞到有如布娃娃嘅服裝、頭飾、巧巧嘅表現同埋一致嘅舞步。搞笑嘅對唱環節咧係大家嘅摯愛嚟噶。舞台嘅演出令我哋對少數民族多一份嘅認識，少一份嘅陌生。晨早起身神一神魂，精神爽利。咁靚嘅湖，除咗俾桂林嘅市民欣賞美色之外咧，可以喺呢度晨運啦，行公園啦，仲可以耍太極噶。路邊一棵榕樹下，冇錯啦！喺桂林嘅路邊突然之間見到
榕樹一啲都唔出奇㗎，因為咧我依家身在嘅江咧就係俾好多唔同嘅榕樹包圍住㗎。哇！呢啲榕樹啊，大大話話喺桂林都定居咗幾千年、幾百年都唔頂㗎。王象，我開門啦！王象，開門啦！王象，冇錯啦，呢一個咧就係桂林僅有保存得最好嘅城門——古南門啦。古時候啲人必須要遊江，然之後喺呢度落船，再經過古南門進入桂林嘅市集噶。文物嘅保留令我哋有機會重溫古人嘅生活環境，憑住想象喺腦海中繪畫出古時嘅景色。榕湖景區咧仲有一大特色噶，就係有種類繁多嘅橋梁。唔同風格嘅橋喺桂林市中心形成咗一個中西文化結合嘅交叉點。咁有湖就梗係要有橋啦。我今日咧已經嚟到迎賓橋啦，睇下呢一座橋咧係咪有少少熟面口啊？因為咧佢係仿造法國嘅凱旋門噶。睇完模仿法國凱旋門嘅天橋之後咧，望下我後邊，係咪同呢一個凱旋門好大分別啦？因為咧後邊嗰條橋咧就係模仿美國舊金山噶。哇！喺一個咁平靜嘅湖面上咧，竟然有兩個咁大對比嘅天橋，你哋睇下，無論佢哋嘅顏色、設計都完全唔一樣噶。呢個就係桂林啦。在水中央嘅呢一座橋就係叫做九曲橋啦。呢一座橋嘅設計咧就係比較傳統，兼且大有貴氣嘅。唔知道咧，古時候皇上嘅御花園係咪都係利用呢個九曲橋嘅設計跟住做嘅咧？睇完九曲橋嘅曲折離奇，我哋睇下玻璃橋有幾晶瑩剔透啊！由美國舊金山再行到去法國凱旋門，依家咧仲嚟到童話世界裏邊嘅水晶玻璃橋。呢一個水晶玻璃橋真係用水晶玻璃做噶，好靚啊！我相信咧呢度夜晚嘅景色咧，仲更加令人嘆止啊！哇！呢一座水晶玻璃橋咧，唔單止晶瑩剔透啊，仲充滿浪漫嘅氣息添。其實咧，榕湖景區咧唔單止有呢3座橋噶，仲有10幾座橋噶。不過咧，我就揀咗呢3座咁有特色嘅橋嚟介紹俾大家嘅。好啦，依家灰姑娘要着住玻璃鞋去行玻璃水晶天橋啦。哇！唔單止佢嘅天頂係水晶玻璃啊，佢嘅地下都係，你睇。我身後嘅就有日塔同埋熱塔啦，估唔估到邊一隻係日塔，邊一隻係熱塔咧？等我話俾你知啦。高啲嘅嗰個咧就係日塔啦，總共有9層高咁高嘅。我唔係講緊實嘅嗰個9層高啊。咁呢一個日塔咧就係利用銅嚟打造噶。咁比較矮啲嘅嗰個咧就係熱塔啦。呢2座塔喺一個平靜嘅湖上互相對望，又一個浪漫嘅經典咧。你話咧，佢哋日日淨係咁樣互相對望，會唔會好寂寞咧？梗係唔會啦！你點都估唔到，呢2座日月三塔咧喺湖底下係有個通道噶，月塔可以通到去日塔，所以佢哋嘅心咧係連喺一氣嘅。喺魚龍河上面嘅漁民嘅生活係咪覺得非常之悠哉悠哉咧？頭先你睇到嘅畫面就係魚鷹捉魚嘅畫面啦，係咪好神奇咧？啲魚鷹咧，佢嘅外形好似個雀仔咁，但係你養佢養得耐咧，佢就非常之有靈性，好聽啲漁民嘅話噶。所以咧，你放佢哋落河咧，佢哋就識得捉魚上嚟噶啦，係咪好神